大家睇住啦，原嚟好多人煲親生人湯啊，都係錯嘅，難怪煲出嚟唔夠清甜，仲嘥晒啲材料。養生睇老黃，健康唔使驚。下邊嘅正確做法呢，你哋認真睇好啦。首先係大碗度加入蓮子、黃芪、親生人、無花果、一片陳皮，用清水將佢清洗乾淨。記得要將洗好嘅親生人啊拍爆佢，到時候我哋煲湯呢就會更加出味啦。跟住準備23蚊一斤嘅新鮮尾龍骨，記得要叫豬老細將佢斬得細嚿啲。煲呢樣湯呢，我哋首選尾龍骨，因為佢脂肪係比較少嘅，煲耐咗都唔會油膩，所以飲起身啊更加清甜好多啦。我哋撒翻一把麵粉，反覆咁搓勻佢，再加翻清水浸佢半粒鐘，咁樣就可以將啲血水同埋邋遢嘢逼出嚟啦。跟住凍水落鑊，用氣聲3件套飛一飛水，徹底咁劈走豬骨嘅腥味。嗱，好多姊妹飛水嘅時候啊，就想貪快，中意冚翻個貴嘅。其實咁樣呢，啲腥味反而焗晒喺入邊，達唔到氣聲嘅效果。熱水飛啦嘛，水滾之後大概3分鐘，我哋就可以撈出嚟，用溫水清洗乾淨。各位兄弟姊妹們，老黃將自己終身受益嘅食養小妙招，毫無保留咁分享俾你哋啦。可唔可以幫老黃點個免費嘅小紅心關注支持一下？唔該晒大家，祝你身體健康。清洗好嘅豬骨放落砂煲度，再將洗好嘅材料掉落去。嗱，呢度要注意啦，親生人呢最後15分鐘先放落去噶啦。如果煲超過15分鐘啊，佢嘅營養同埋獨特香味啊就好容易流失噶啦。所以好多人煲湯嘅時候，一開始就放親生人，咁就係錯噶啦。我哋冚蓋大火煮滾之後呢，再轉細火慢慢煲佢1粒鐘。最後15分鐘啦，我哋放埋啲親生人落去繼續煲。飲之前呢，俾翻少少鹽調味，咁就可以飲得噶啦。哇！大家睇睇，煲到出晒味啦！只有我哋廣東人啊，先至知道咩叫做濕氣重。每次我老婆感覺自己攰賴賴，好似瞓唔醒咁，去廁所啊都特別耐嘅。老黃我就會煲翻呢啖湯俾佢飲啦。老婆，親生人豬骨湯煲好啦。好，嚟啦。真係濕水棉花，冇得彈，正啊！嗱，學識嘅姐妹啊，嗱臨點讚收藏起身，轉發俾你屋企人試下啦。具體配料比例同埋注意事項呢，我打喺評論區啦，記得睇睇。